即係八卦咧，有啲就有兩樣嘢想八卦。第一個八卦咧就係係，咧，我聽聞咧，即係譬如話 TVB 啊，或者有啲嗯咁樣嘅比賽咧，似嗯乎嗰啲宗教性嘅詩歌咧，嗯，係即係佢哋係即係唔知係咪不明文係唔準唱嘅，唔知我聽冇喎冇聞過咁嘅嘢。喎，咁我就冇啊，係啦，唱到嘅，係即係呢個咯係咯，澄清啦，又唔係啦，即係你攞到哋個自主版權就得㗎啦。性都好強，係嗯，嘛？咪啊，最緊要係攞到版權，因為大家知道喺電視嗯機播咧有版權限制㗎嘛。嗯係啦，嗯。最緊要我哋交咗上去嗰啲歌攞到版權，如果冇嘅話，就要再揀其他歌咯，就係咁樣樣。嗯，應該係啦，但係反而係咯，所以，就係呢樣嘢。如果你哋揀，即係誒，你真係唱福音啊或者宗教嗰啲歌，其嗯，實係蝕章啲嘅，因為啲人唔係好識啊嘛，係咯，係啊係啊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所咁以所以嗰個係好唔容易。咁當然外係，國個平台會好啲嘅，即係我見外嗯國啲歌手或者好多，嗯即係起碼可能受基督教影響都係比較深啲，嗯即係唱嗯詩歌類嘅，有好多嗯啲天王天后都唱嗰啲㗎啦。嚇！但嗯嗯係香港就真係比較少。不過當然啦，我相信嗯譬如鄭秀文啦，嗯，鄭秀文都有即係係啊，係啊，好多呢啲做咗嗯，一個更加即係叫做 friendly 啲啦，對於變咗流呢啲行曲咁咯，啲詩歌係啊係係啊啦係係啊，個啦音樂好唔係啦同啊，個編曲都，係啦。嗯咁另外咧有一樣就係話，嗯即係嗰啲所謂內定嗰啲嘢啦。咁當然啦，呢嗯啲可能嗯，我唔知啊，因為我唔知㗎咋。我都唔但係知啊，係啊，咁所以咧，即係我發覺，係，咦，阿子瑩，我哋話祈禱可以入嗯到決賽咁樣，咁其嗯實第七名咪係都係喺決賽裏邊啦，咁樣嗯，其實喺係啊。決賽裏邊都係，即係我覺得係好感恩咯，我都覺得真係係嗬。啊係啊，衝到入決賽，我都話上年上一屆100強都入唔到，而家可以衝到入決賽咯喎！即係同埋我做到好多我想做嘅心願㗎。其實我嗯，咪話我想喺呢個平台上面起碼唱一首詩歌啦，點知又唱到。係，其實我嘅決賽咧，嗰首快歌之外咧，個慢歌我都係揀咗詩歌，係我自己寫嘅，咁就。嗯就冇機會入3甲就唱唔到，但係我日後咧會發布翻呢首歌俾網民朋友聽嘅，咁就有 MV 嘅，咁希望大家都留意下啦。係啦，係好，呢首詩歌嚟㗎，咁跟住我要見偶像又見到啦，係咪？又可以唱歌俾佢聽，仲要攞咗2次全場最高分喎。咁係，跟住咧，仲有好多個高峰咧，我都係冇諗過嘅。領悟呢首歌就係100萬以上啊嘛，又嗯，得到咧嗰個 YouTube 嘅最高number 1嘅熱播影片喎，點會知道好難㗎，我手好領難㗎，係咯，仲攞埋呢個影片，跟住又攞埋 MVP 喎，跟住又唱到詩歌，其實係好多嘢我冇諗過啊，仲有嗯唱到歌送俾爸爸媽媽喎，我嘅嗯心願已經達成晒啦，係咪先？嗯咁仲要係我可以雙管齊下，我做到一啲而家公司俾我，因為我咧而家其實係簽咗 TVB 嘅 TMG 啊，即係 TVB Music Group 嘅歌手嚟嘅。咁所以咧我又可以喺商業呢邊繼續去發展啦，讓更加多人認識我，聽到我唱嘅歌，我又可以繼續喺機構永恆音樂事工嗰度做福音歌手嚟到服侍。我覺得好完美，我自己覺得係好嗯完美，係啦，又唔會話，大家都相信其實冠亞季應該會比較忙啲，大家都知㗎嗯。啦，冠亞季一定係忙啲㗎啦，但我唔使做冠亞季，做第7名幾好，我個分配時間完全唔使擔心啊，而家係啊，佢 TVB 嗰個嗯，你嗰個約咧係你係，係要負責啲乜嘢㗎？可以唱啲乜？佢譬如我哋好多時哈哈哈，知嗰啲可能嗯，最 top 嗰啲話幫你出碟啊乜乜乜，嚇。咁但係你哋嗰啲係點類型嘅哦，我諗商業啊？其實我諗咧TMG TMG 呢邊咧，我哋就係等公司公佈有冇得出歌咯，係啦，即係 TMG 屬於 TMG 嘅歌，睇下我嗯哋有冇得出，咁呢啲就要等佢哋公佈啦。咁有機會可能我有啲同學，我今日睇到新聞話金海會拍《愛回家》嘛。嗯係啦，會拍係啦，即係有機會你係可以
拍劇啦，做主持啦。上音樂節目啦，等等呢啲同埋出歌咯。咁呢啲我就係要等公司公佈嘅，係啦。而家就講唔到俾大家聽。咁另外我自己福音歌手呢度咧，咁真係多咗好多人訪問我啦，跟住又有好多嘅學校教會又請我去分享見證啦。海外嘅都有喎，海外加拿大啊、美國啊呢啲都有。咁跟住仲有，我哋都等緊你啊！我哋澳洲，好澳洲好，希望有機會嚟你哋嗰邊服侍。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就會講完歌都有同我去傾過出福音專輯㗎。咁所以其實好多嘢進行當中咯。咁都需要弟兄姊妹去為我嘅服侍祈禱啦。咁因為我需要好好去管理我嘅時間嚟到服侍商業嗰邊嘅工作，同埋去照顧屋企人。係啊，呢三大壇嘢已經係好忙，再照顧自己嘅身體，我咧係啊，要小心身體啊！係啊，Covid 好勁㗎嘛，而家又我見你啲 fans club 都好勁喎，但係都好勁咩？其實好支持，即係其實即係嚟緊你係咯，好妙嘅喎，有我要多 fans 謝好 club 多人㗎啦已經係啦，我多謝好多小天使，我想藉住呢個機會，係咪可以講下？係可以啦，梗係可以啦。好啊，多謝。係啦，咁咧呢個 Friends Club 係喺邊度嚟咧？其實我係冇主動話要搞 Friends Club 嘅，但係居然咧同我一齊返教會做組長嘅姊妹咧，佢同我講，佢話：喂，搞 Friends Club 啊，我幫你做會長咁。跟住咧，因為佢深知道我咧參加呢個比賽，其實係為咗傳福音，係為咗多啲人去認識神啦。佢好清楚我自己個使命嘅時候，佢好想幫我，同埋佢個人係好能幹嘅，係啊，佢幫我組織得好好啊個 Friends Club，佢又可以揾好多弟兄姊妹志同道合嘅人咧，就幫我做義工啦，係啦，即係有啲新朋友嚟嘅時候，佢哋又可以幫手傾下偈啊嚇，咁樣樣，咁當然都係唔會話好長嗰隻啦。係啦，咁但係大家有個關係嘅時候，你咪容易多啲去分享耶穌嘅愛咯，咁樣。咁所以而家能夠組織到即係平時嗰啲活動都至少有幾十人嘅，咁都已經好感恩㗎啦。同埋我覺得我哋嘅呢個組織咧係有使命嘅，即係佢哋幫我起咗個名，幫我個 Friends Club 起咗個名叫熒光粉啊嘛。熒光粉係咩咧？紫型嘅粉絲，唔係 sorry， 紫型會識得發光照亮呢個世界嘅粉絲，即係大概係咁樣啦。所以其實係有一個使命嘅。咁同埋佢哋幫我起咗個 slogan 叫做咩咧？紫型 Angel Singing， 就係有一個意思咯，就係我好似天使報喜訊咁樣嚟到去同人哋去分享上帝嘅愛啊，或者係佢嘅幫助啊，佢嘅安慰咁樣咯。咁所以我覺得 Friends Club 嘅好多嘢都係好有意思噶。其實咁我希望帶出呢個群體係有一個愛嘅力量咯。咁就係呢個係我好想多謝嗰個會長叫做 Penny 姊妹，咁係佢好幫我嘅。仲有教會實在太多弟兄姊妹都係好幫手啦！我嘅機構講完歌爾玲姐同埋 Eternity 嘅成員啦，Jason 咧我頭先有冇講過 Jason 我嘅音樂監製咧？其實每一 round 咧，點解我會好多 round 都攞到高分咧？佢係功不可沒啊！因為咧大家聽到我平時唱嗰啲歌，點解好似同原唱係有啲唔同嘅咧？嗰啲 phrasing 點解會咁多改變咧？其實全部都係咧呢個音樂監製幫我諗㗎。我嗰啲唱歌嘅流程咧，係佢幫我諗㗎。佢係好有恩賜嘅一個音樂人嚟㗎。佢識得彈吉他啦，同埋編曲啦。佢又識得寫歌啦，所以佢係我嘅音樂拍檔嚟㗎。喺呢個比賽裏面，佢同我同行，又幫我諗之餘，佢幫我練習咯，幫我聽我唱出嚟嘅時候點樣改善啦。佢係一個好好嘅音樂監製，所以佢真係功不可沒。我攞到領悟同埋嗰個心有獨鍾最高分咧，好感恩咯。所以係啦，呢個係天父俾我嘅一啲小天使，係啦。咁我見你都咧帶你嗰啲即係一齊比賽咧，你又做埋隊長啦嚇，即係你又帶好多嗰啲
一齊去比賽嘅一齊去選手帶佢去報道會啊，係啊係啊咁又係啊，真係好感恩㗎喎，佢哋又肯嚟喎，真係。哎呀，我覺得好得意㗎，我其實唔知點解咧，喺呢個比賽入面成日都要做隊長，我做咗2次隊長。第一次就係傾城隊咧，我誤打誤撞，我係第一個揀傾城呢首歌，所以要做隊長嘅。我都唔知點解要做隊長。我其實好怕做領袖㗎，我個人係。係咯。因為我好中意咧，去附和人哋啊，即係跟從人哋去做一啲嘢。你叫我做啲乜嘢，係啦，我咪做好俾你咯。但係我好怕做領袖，但係呢個節目我就唔知點解咁得意，2次都要做隊長。咁第2次咧就咁啱，我之前嗰 round 係好似心有獨鍾啊，係最高分咁，咁又無啦啦做咗隊長咯。我唔記得咗係邊一 round，係總之係做咗隊長。咁我就咧同嗰啲隊員 friend 咗咁樣啦。咁咧同埋我想講嘅。其實我哋呢個比賽入面咧都有幾多基督徒嘅選手嘅，所以咧有時候咧我哋比賽之前咧會圍埋一齊祈禱。咁咧我哋都會邀請一啲未信主嘅參賽者咧啊，你會唔會想即係領受呢個祝福啊？我哋一齊祈禱啊咁樣樣你自己你想嚟嘅話，你邀請你加入啊咁樣樣，我哋都唔係強制嘅，咁都會有好多同我哋一齊祈禱嘅。咁我哋就發現咧，可能呢個成為咗一個文化。咁我有啲比較 friend 啲嘅選手朋友咧，佢直情係會捉住我，子瑩你未為我祈禱啊咁啊，我就又可以藉住呢個機會，即係將呢個愛去送俾佢啦，呢個祝福難得佢可以即係捉住呢個應許，神去點樣去賜福佢，佢願意捉住喎，咁我梗係想啦，梗係為佢祈禱啦。咁咧，所以我就覺得佢哋唔係咁抗拒咧，去對基督教呢樣嘢唔係咁抗拒。咁我咪嘗試嗰排深深的愛報道會就有喬媽媽啦、黃海欣姐嚟到香港做嘉賓啊嘛，同 Eternity。咁咁啱嗰個時段，我參賽又有好多場嘅報道會，我梗係爭取機會，揾機會去請我嗰啲隊友啊，嗰啲嘅選手朋友嚟啦。咁所以我最尾係邀請咗幾個朋友嚟嘅。咁我 feel 到佢哋咧參加完嗰個報道會，佢都覺得好感動，好有愛㗎。係啦，咁佢哋都願意去再了解多啲我哋嘅信仰咯。咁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開始。咁係啊，所以我成日都會覺得，我希望我平時點樣對人好嘅時候，佢會感受到原來神嘅愛係咁真實。因為咧，我哋有啲時候唔能夠，有啲人咧唔能夠直接感受到神個愛係點噶嘛，冇咁具體噶嘛。但係從我哋基督徒嘅身份同佢哋相處，佢會感受到神嘅愛係幾咁貼身啊，係落地啊，係啦。呢個係我自己平時待人接物咧，點樣去對人好？我係背負住我有神呢個名，我心裏面有神，我係一個基督徒，我要對人好呢一個嘅使命嚟到去同人哋相處，我就覺得佢哋應該會感受到愛嘅。佢哋當我同佢講耶穌嘅時候，或者帶佢返教會嘅時候，佢會容易接受啲咯。係啦，我自己就咁睇。係啦，你講即係你分享你嗰個經歷啊，帶佢哋返教會啊，唔係返教會啦，返報道會啦，係啦，報道會啊，同埋即係有樣嘢我最欣賞嘅就係你哋一班基督徒同佢哋祈禱啊，一齊啊，即係我自己做傳道人啦，有陣時即係聽到弟兄姊妹分享，或者都知道呢樣嘢唔係咁容易咯。你話喺基督教機構咁啊，好自然啦，但係喺一個商業嘅地方，或者嗰啲都唔係基督徒嚟嘅，有陣時我哋反而有陣時好怕去表露身份，表露身份亦都唔會做呢啲行為。做呢啲行為咧，人哋又會覺得，咦，你係好真誠去做呢樣行為，又願意同你一齊咧，真係好難，或者好怕咁樣。係㗎，唔容易㗎，要帶起咯，所以要有人發起先咯，跟住我哋大家配合咯。係啊，咁但係我唔會覺得有問題咯，因為我就係有福音歌手呢個名義入去呢個比賽噶嘛，咁係人都知我係基督徒嚟噶嘛，咁所以我又唔怕喎。其實同埋祝福係唔怕多噶嘛，係啊，有好多係啦，你唔係一個咒詛啊嘛，又唔係鬧人啊嘛，係一個祈禱祝福嚟噶嘛，咁我相信有啲人都會容易接受噶，係啊係啊。所以我諗呢個
即係我自己想像啦，即係喺呢次你哋比賽，甚至你哋嘅嗰啲嘅比賽參與嘅人嗰個互動咧，嗯有競爭性得嚟咧，但係咧亦嗯都因為呢一啲嘅 quality，即係人與人之嗯間嘅關係，建立到啲真正友誼與及有嗯信仰嘅背後啦。我覺得你嗰嗯，個你好鮮明啊，你嗰個信仰嗰個形希望象。係咁係係，咁我都會覺得，即係雖然 turn up 都係有最後比賽嘅名次啦，即係好嗯。似真係我估啊，會唔會真係冇其他嗰啲咁血腥咁樣嘅一種嘅殺戮咁樣啊，鬥過啊嗰種嘅感覺啊咁樣。唔覺得血腥喎，唔知點解死火咯。唔係，同埋咧，我個人比較簡單啊，我覺得我有時 係 feel 唔到人哋咧腥風血雨，可能已經有咗。可能有我唔知啦。我覺得大家都好嘅，其實我哋啲選係手朋友，好有愛嘅，就算我哋攞咗咩嘅名次咧，我覺得大家都會戥大家開心咯，係啦。嗯咁大家都努力咗咁耐啦，其實攞到呢個名次有好多因素咁影響㗎，咁所嗯以我相信嚟到七強咧，即係係嚟到七強已經係好難得㗎啦。咁我嗯真係 feel 唔到有啲咩腥風血雨。咁當然有時攞到唔好嘅成績，咁都會有唔開心㗎啦。但係都會過去嘅，其實。咁因為我會覺得呢個比賽只係一個過程啫嘛，係你個生命嘅一個階段啫嘛。喺呢度如果係真係冇得發展嘅話，其實可能有另外一個新嘅開始等緊你咧。係啦，即係唔一定係我淨係等緊呢個階段，尋求呢個階段對我嘅幫助咯。但係最緊要唔停低咗。如果攰嘅話，停低咗，繼續行咯，慢慢行咯，休息完就慢慢行咯，總係會有出路噶嘛。我都嗯之前我都一路覺得，去到幾名就幾名啦。我可能下一 round 冇得去咧，冇即 round round 都係覺得下一 round 冇得去㗎。咁但係我去下又去咗決賽咁樣。咁但係因為我都放得好鬆㗎啦，下一 round 去唔到咪去唔到咯咁樣。點知嗰個累積排名分係去到我就算係又唔係話積攬三嘅，我就算係最低個排名啊，都唔會 foul 我。最低嘅排名都仲係可以入到嗰七強入面嘅咁樣。咁就所以冇乜壓力咯。如果喺排名嘅方面係啦，反而我最大壓力就係背歌詞啫嘛。因為係好少時間嘅，有時候真係，但係都鍛鍊到我好多嘅呢個比賽係啦，個應變能力啊，各方面啦，個記憶力啊，係咯，對答嘅應對係啊，係啦。多謝你嘅分享啊，真係係啊，我都好多得益啊。多謝即湯老師，係同埋唔好客氣啊，真係即係亦都係我自己覺得我相信聽完你嘅分享，亦都有更多人認識你更加多咯。即係有啲嘢係作唔到嘅，即係你個人係咪真啊，或者你本身點解有一啲動機去做一啲唔同嘅嘢啊，或者你嘅經歷啊雖然你話你單純啫，但係你都好有智慧嘅，其實唔係㗎，有時係啊，唔係我諗呢個係都唔係話淨係一個讚許咁樣講嚇，事實上係有好多嘢值得我哋學習咯咁樣嚇，咁所以即係希望呢個訪問，我唔知我會斬到幾多幾多集出嚟啦。咁但係你知唔知我哋講咗個半鐘頭啦已經。個半鐘嚟已經，係啊，所以其實好豐富啊，好豐富，即係有好多讓我哋去反思嘅地方嚇。咁我都覺得阿子瑩都係好 humble 嘅。好願意去分享嘅嚇，咁我哋即係從你身上去學習，亦都祝福你啦，即係繼續真係會為你祈禱嘅嚇。多謝，我相信你去到唔同地方咧，都會有唔同 fans 嘅啫。咁我哋啲 fans 就係組織祈禱團咁樣啦嚇。咁亦都真係啦，其實我哋都有啲喺外埠會擔心香港嘅情況。正面嚟講，即係你。好似喺呢個過程裏邊係個人嘅參加比賽，但係亦都有個使命啦。但係其實有陣時真係喺咁嘅環境裏邊係好需要一啲心靈嘅
正能支持量也好，係或者甚至係唔好話正能量啊嚇，因為呢個太都係世俗，係嗯神嘅靈嘅力量嚇，即係係啊係啊，透過你去透過詩歌啦，讓人得到好多嘢啦，力量啊、安慰啊，係嗯好需要嘅喺呢個時代咁需要，係即係可能係甚至我會睇點解你中二搞唔掂咧嚇，要中三咧，因為呢個時間係最好嘅時間嚟嘅係啊讓你係啊。裝備我去嘅心咯，我覺得可能係啊上一年上一屆第二屆未必係我最好嘅階段，反而嗯今年我發生咁多事嘅時候，我仍然係可以堅持咧，當嗯中學習好多嘢，同埋上一屆咧好多藝人歌手㗎，其實好多歌嗯手咁。佢哋嘅身份同我好唔同啦，我可能上一年我好快就出局咧，我唔知啊。總之神嘅時間就啱啱好，係咯，係啊，入唔到上一屆。即係今屆係啊，甚至係好多人都話三屆裏邊即係最嗯，好睇嗰一屆，係喎係喎，有啲人咁講。係啊，又好有趣咯。咁所以即嗯，係一切都有神安排啦。嗱，咁啊祝福你係啊，啦，嚇唔好阻你咁多謝，耐啊，係啦。唔會唔會，咁啊，即係係啦，好開呢條心。片幾時出街可能一兩個禮拜內啦。好啊好啊好啊係啊，好啊，多謝你啊，多謝鄺老子瑩，師，祝福你啊。好嘢，OK，遲啲再好啊，見，好啊，拜拜。拜拜。